各位睇呢段短片嘅朋友，相信你都有去旺角或者上 Facebook 嘅習慣。咁大家都知道，香港今時今日講起 Facebook 同旺角就唔可以唔講呢個好氣量。咁好氣量咧，尋日咧上咗我哋嘅蘋果批咧就做嘉賓。咁喺個節目當中咧就有兩個係反呢個嘅好氣量嘅人士，同埋呢個叫做 Banky， 即係好氣量嘅，好似應該係負責人。咁其實尋日咧，大家都好多人一面倒鬧呢個嘅好氣量，而 Facebook 嗰個反好氣量嘅 group 咧，都喺一個禮拜之後有15000個人或者20000個人參與咗啦。其實咧，經過我自己深思熟慮之後咧，我發覺大家應該係中個招嘅。好氣量本身嘅精神就係希望市民同埋觀眾參與佢哋嘅表演，成為表演嘅一部分。其實好氣量知道自己咧喺旺角擺檔咁多年嚟咧，已經積埋咗好多怨氣，社會嘅怨氣喺度啦。咁佢哋喺度諗點樣將呢段怨氣化成佢哋嗰種表演嘅宗旨呢？其實反對好氣量嗰個 Facebook group，我相信係好氣量自己搞出嚟嘅。而每一個參與討論、參與去到謾罵佢哋、落旺角圍剿佢哋嗰班人呢，其實已經中咗好氣量嘅圈套，成為好氣量劇集當中嘅表演者。所以奉勸各位，如果你真係想反好氣量嘅話，唔好再鬧佢啦，因為鬧佢只係參與緊佢談戲嘅啫。多謝各位。